好，今日咧，我主要今次去日本咧，咁都會去咗兩個能量交換點嘅。咁喺全日本裏邊咧，其實咧，佢喺四國裏邊咧，好多人咧都會係喺四國嗰度修行。咁而四國嗰度咧，總共咧係有128個能量點。咁但係咧係有88個係最出名嘅。咁我去咗其中兩個啦，一個係41番，一個係42番嘅。咁咧稍後落嚟咧，我會即係會播一播我去咗41啊同埋42嘅能量點。咁希望各位修行者可以去一去嗰度體會一下佢哋嘅能量點啦。咁其實嗰度係真係幾舒服幾靚㗎。咁稍後咧，我咧就會播一播我去咗41番嗰個龍岡寺啦。咁同埋第二嗰個係42番嘅佛木寺嘅。咁呢兩笪地方咧，俾我個感受咧係龍岡寺係幾舒服，同埋幾和諧嘅。咁而另外嗰個佛木寺咧，俾我咧係有一種加持同埋和暖嘅感覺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咧就嚟到龍岡寺。咁咧呢個咧係88番故所裏邊其中一個，好似第47號，I can't remember。咁呢度咧好多修行者都會過嚟，因為靈氣都幾高下嘅。咁我而家係位於喺呢個於和島嘅龍岡寺啦。咁呢個係我第二次嚟於和島，但係咧龍岡寺都係第一次嚟嘅。咁咧88番係啲咩咧？咁其實係我諗 AD 88啊，即係公元後88年嘅時候咧，佢哋係有一個叫好似係叫圓光法師。咁咧，佢係由呢個愛媛縣啊、高知縣啊、德島啊，喺成個四國嗰度咧，都行遍咗所有嘅寺廟。咁發覺咧，佢揀選咗88個嘅。呢個係第41番，係41番，唔係47。即係呢個係42嚇？42係咩啊？呢個佛木寺好似係近呢一頭，仲有一個係88番裏邊其中一個嚟嘅。42咁咪可以順便去埋嗰個。我又唔知喎，要上網睇喎。呢個我真係唔知42係咩喎。你問下佢哋咯。係啊。咁咧。係呢度最出名咧，就係呢個11面觀世音嘅。咁點解會11面？呢個我又唔知喎，呢個要翻去睇下。係啊，就係呢個。係啦，咁日本嘅神明咧，我哋唔可以影啊。
咁咧好多修行人咧，好似呢一邊呢一啲咧，通常係着住白袍啦，戴住頂竹帽啦，攞住一支棍去行，咁咧就行遍成個四國㗎啦。咁有啲咧就好似我哋呢啲唔係修練者嘅人咧，即係會揸車咯，有啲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咧以佢哋估計要行勻呢幾個，即係88個地方咧，係需要差唔多3個月至4個月時間先行得到。佢哋係由一個地方行到去另外一個地方，定係由一個地方去行啦，即係行勻成個四國咯。即係咪？如果有一個係摩斯亞拿嘅話，交晒渡河神社。OK， 好，繼續啦。如果喺摩斯亞拿嘅話，咁要行到嚟呢度。係啊。咁揸車都要1個幾鐘㗎。所以咪要3-4個月先行得晒啊！如果要800個。One Piece 圖啊！係啊。咁但係有人係做㗎，真係好多人係咁做㗎。咁但係咁住嘢嗰度啊，錢嗰度啊，食嘢嗰度咁點啊？咁好似我哋而家住嗰間咧，係好多呢啲人經過之後住一住㗎。係啊，好多㗎。你見到佢黐晒所有嗰啲字啊咁樣咧。都冇 income。啊？咁所以咧，呢啲動作通常都係有錢嘅人先做。唔係4個月咯，佢話3至4個月咯，仲不斷行喎，日日行喎。呢度係佢後邊嗰個位。打交晒，冇啦呢度，係啦，呢度就去到單單位。呢度咧就屬於神社，下邊咧就屬於寺廟。哇！其實呢個景都好靚。咁咧喺呢個龍崗寺咧，我哋而家啱啱就行完呢個龍崗寺。咁呢個龍崗寺咧就係被稱為好親切嘅秋馬渡河寺嚟嘅。咁而呢邊聖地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去參拜。而呢一個聖地喺88番裏邊咧，係唯一一座係有神道教同埋佛教並存嘅一個寺廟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頭先係行完第一層之後去後邊咧，上邊嗰度係神道教，下邊嗰度係佛寺嚟嘅。咁咧喺而家咧去到今時今日咧，仍然咧係會有呢個神道教同埋佛教分離之前嘅痕跡啊！呢個就係因為咧佢哋神道教同佛教其實係分離咗嘅。咁呢一笪地方個神奇之處就係神道教與佛教係並存咗嘅痕跡，仍然係保留住喺呢度咯。咁好似譬如喺山嗰個門口嗰度，你頭先見到最尾係會見到一個鳥居。
咁咧喺寺廟裏邊咧係會見到一個獅狗守護神像嘅。咁而嗰隻獅狗守護神像係喺個門口位嘅。咁正如呢個稻米因為呢度係稻米產區嚟㗎。咁相傳咧，想當年咧，阿弘法大師即係AD 800，即係公元後800年嗰個弘法大師咧，佢嚟到呢度 OK， 咁啊遇到一個咧背脊孭住包米嘅老人家，咁認出咗其實佢就係渡河大明神嘅化身。咁呢個化身係其實係即係豐衣足食咁嘅意思㗎。咁咧所以咧佢喺呢一度咧，佢係雕刻咗一尊我哋叫渡河神像嘅神像喺度咯。咁喺呢度就並且會好多人去視為一個聖地嚟嘅。咁好多人嚟參拜，咁通常都係祈求呢個生意興隆啊咁嘅。咁咧而家咧我呢度咧係行到去呢個叫做佛木寺，咁亦都叫做有啲人叫佛德寺，或者係叫佛足寺，呢個好多冇名，3個名嘅。咁點解咧？咁其實佢呢個佛木寺都係嚟自於弘法大師嘅。咁咧當其時咧，佢嚟到呢個寺嘅時候咧，就會係啱啱見到一個牛佬啊，即係拉住牛嘅老人家。咁指引之下咧，經過咗一個樟樹嘅樹木下邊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咗一粒 OK 喺嚟自中國嘅許願寶珠喺嗰個樹上邊嘅。咁咧，因此咧，佢咧就將大日如來呢個像咧雕刻咗喺棵樹上邊。咁去到今時今日咧，都有呢個大日如來嘅雕像喺度嘅。咁我去到片尾嗰度，佢會有佢個雕像喺度㗎。咁咧，除咗呢個聖地中裏邊即係睇到好罕見嘅茅草屋頂之外咧，咁喺寺廟裏邊咧，都仲有一座係我哋叫聖速殿，即是係 for 嗰啲畜禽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呢個寺廟咧出名嘅咧，就係啲信徒咧會係嚟呢度去祈求佢嗰啲寵物啊、貓貓啊、狗狗啊平安健康。咁咧，所以咧好多人咧會喺呢度咧買佢嗰啲護身符啦，俾嗰啲寵物啊嚇。咁咧就同埋呢度咧係好多時舉行呢個祭祀儀式嘅。咁咧都係會俾人哋稱之為牛大日啊嘅一笪地方嚟嘅。咁咧佢呢度咧你見到啊，我而家咧其實行緊去嗰笪地方，但係咧因為好多蚊啊，咁所以我哋去到最尾咧行咗，即係我諗一半都冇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放棄咗。之後去到最尾咧，我都係揸咗車同個仔去咗呢個佛木寺嘅。